各位，我哋一齊三稱佛號啊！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好，大家請坐。好，我哋一齊讀一遍心經啊！觀自在菩薩深心般若波羅蜜多時，照見五蘊皆空，度一切苦難。舍利子，色不異空，空不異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受想行識，亦復如是。舍利子，是諸法空相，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是故空中無色，無受想行識，無眼耳鼻舌身意，無色聲香味觸法，無眼界，乃至無意識界，無無明，亦無無明盡，乃至無老死，亦無老死盡，無苦集滅道，無智亦無得，以無所得故，菩提薩埵依般若波羅蜜多，心無掛礙，無掛礙故，無有恐怖，遠離顛倒夢想，究竟涅槃。三世諸佛依般若波羅蜜多故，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故知般若波羅蜜多是大神咒，是大明咒，是無上咒，是無間斷咒，能除一切苦，真實不虛。故說般若波羅蜜多咒，即說咒曰：揭諦揭諦，波羅揭諦，波羅僧揭諦，菩提薩埵。各位，我哋上一次咧就係講到色不異空，空不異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咁啊，於是咧受想行識亦復如是，即係呢個五蘊皆空。點樣空法咧？就係、講完咗照見五蘊皆空之後咧，就係、佛咧就對舍利弗咧就解釋乜嘢叫做點樣五蘊皆空。咁所以今日咧，我哋繼續咧講呢個六筆啊。舍利子，是諸法空相。講完咗五蘊皆空之後咧，咁啊佛又對舍利弗講：是諸法空相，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生滅、垢淨、增減係相對嘅。所以咧喺呢度講咧，舍利子，我哋上一次講咗就係舍利弗。佛咧對舍利弗講啦，佢話是諸法空相，即係話以上係講明咧五蘊皆空咧，講明一切諸法空相。甚至咧而家講諸法空相係咩咧？諸法咧就係指一切法，一切法有形無形一切法。咩叫有形無形咧？譬如我哋人係咪有形啊？我哋見到嘅嘢真係有形狀，有青黃赤白黑嘅呢個顏色。山河大地係形狀，人係形狀。無形咧係乜嘢咧？無形睇唔到嘅。你話空氣係咪無形啊？你可以話係，但係亦都算係有形，因為裝得住。空氣係裝唔裝得住啊？如果唔係啲人唔裝得住，點會攞去成為一個氧氣去俾人吸啊？係咪係裝得住？咁啊，不過我哋睇唔到。無形嘅係咩嘢咧？無形咧嗱，一件事，譬如話我哋而家上堂一件事，放學初班、放中階班呢件事啦，呢個事情嚟噶嘛，係咪啊？完咗就係嗰件事就兩個人嗌交，件事嚟噶嘛。呢個係一件事。咁所以咧，不論係咩事好，有形無形嘅事，其實咧都係一樣嘅，都係空相。所以喺呢個空相咧係講諸法，係指一切法都係空相。空相咧唔係指話乜嘢都冇，亦都唔係講有。所以喺呢度講咧，空相咧係所顯示出嚟嘅一個實相。所以喺佛經裏邊講啊，空相無常，無所不常。空相咧係某一個現狀，
但係咧可以成為種種嘅現象。所以空相無相，唔係講無，但係能夠咧無所不相。所以因為空可以變化出種種，所以喺呢度講咧嗱，呢個所謂空相咧就係咧就能夠顯示出嚟嘅真實，透過空透過有顯示出種種嘅相。所以空相可以稱為有相，亦都話因為有所顯，所以空相無相，無所不相。所以呢個咧喺佛經裏邊講稱為實相。咩叫實相？真真實實嗰個相係咁。嗱，你話，所以真真實實嘅相，所以我哋人咧好難去理解點解真真實實嘅相點樣咧？點解但係冇咧？係咪啊？只有真實，譬如我哋人呢個樣，你自己嘅樣嘅嘢，你日日咧可以咧錄影嘅樣，可以即係硬照又好，乜都好，係咪相啊？係相，係相嚟。但係事實上嚟講咧，有時唔係唔係。點解咧？嗱，好似你，因為你個相唔係永久係咁，係會變。嗱，唔使講乜嘢，你就算你睇相，唔係話你而家照片同以前係比人觀睇，又時間唔同，佢會影個相。就算你今日嘅年齡相同，嗱，你今年30歲又好，20歲又好，或者60歲、80歲，今日影個相，今日影相，聽日你去影都唔同，信唔信啦？你扮相唔同啊嘛，你 pose 唔同啊嘛，甚至咧聽日咧化妝化得靚靚喎，係咪啊？嗱，你又唔同，濃妝淡妝都唔同，點解？因為呢係扮落去嘅，化落去嘅，但係化落去唔係真係好睇正。得呢度嗱，所以呢個相咧係冇一個永恆嘅相。就算你話自己係咪嗰樣，你話我尋日咁嘅樣，今日都係咁樣，其實呢個人。所以你如果有時你翻工嘅時候，你話今日好似精神咗喎，即係唔夠精神啦，係咪啊？嗱，講真啦，你唔信咧，你去你翻工嘅時候，你會見到翻工嘅時候見到人唔識嘅人喎，搭巴士啊嗰度一樣嘅，唔同。咁啊，下晝放工你見個樣唔同，你話唔同人梗係唔同樣，唔係嗰個精神唔同啊，係咪啊？朝早咧好似未瞓醒咁，但係未瞓醒咧精神嘅，係咪啊？因為充咗電啊嘛。咁啊，但係夜晚咧佢都冇瞓，佢一路做嘢啫嘛，係咪啊？一路做嘢為咗去行街，唔理佢做咩咯。其實已經運作咗一日啦。你嘅見到佢樣咧冇咁精神，所以咧呢個咧，身如實相嚟講咧，咩叫實相？真真實，非有非無，非空非有。唔能夠講空，亦都唔能夠明明有，你點講佢冇咧？係咪啊？但係明明有，你唔可以講佢冇。但係事實上咧，佢唔係嗰個唔係真實，只係一個而家呈現出嚟嘅現象。所以好啦，下邊咧再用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嚟去講。呢個係表達咧心法同色法，心法色法嚟到係展示出諸法空相嘅道理。一般人認為咧，有就係有，冇就係冇。一般人認為咧，生滅垢淨，垢係咩啊？污垢咯，一個咧乾淨咯，生滅垢淨或者咧有增有減。但係喺而家講咧，從佛法角度去觀察，同所謂開空嚟去觀察咧，即係實相嚟觀察。所以任何一樣事物，我哋要明白洞悉去最本末，即係始末嘅因緣咧。嗱，雖然萬事萬物有增長有消滅，但係當下嚟講咧，佢哋係共存嘅，有無即係有，即係生滅係共存。例如我哋出世，係咪不斷生滅啊？共存。由開始出世，由你投胎嗰日開始，你已經倒數緊。
未出世點倒數啊？都倒數，就倒數嘅。即係話每過一日你就消失咗啲，當然啦，唔係好似雪糕咁消失嚇，點啊消失咗啲。如果話生命嚟講，你消失咗啲。如果你120歲，你每過一日你就消失咗一日，係咪啊？咁所以咧，起碼你嘅新陳，如果講物質嚟講，講物質，我哋身體嘅物質，每過一日你消失咗啲，起碼你嘅細胞新陳代謝嗱，而家我哋講好容易嘅，點解大家細胞生滅係會變？咁所以咧，生滅係共存，有生就有滅，所以任何嘅植物你種都係佢生長，但係佢生長嘅時候係不斷變化，係咪啊？佢如果你講樣子，你佢尋日個樣係咪改咗啊？係咪啊？譬如話一個植物嚟講嗱，佢唔係突然間飆出嚟嘅。我哋都聽過拔苗助長嘅故事，係咪啊？佢係慢慢生出嚟。你哋我哋細個嘅時候咧，大家小學生咧都要做個種芽菜，係咪啊？咁你會話2日就又出咗嚟咯，3日咧已經真係好長啦，係咪啊？咁點出嚟嘅咧？佢唔係朝早先出嚟，佢係不斷，所以共存，生滅啊，此生彼滅，係咪啊？此生彼長，所以呢個咧，所以因此話咧，不生不滅。你唔能夠話即係生嗱，我哋咧生就唔係滅，生就而家又出嚟啦，滅咧就消滅啦，消滅。但係事實上咧係同時存在。當佢出嚟嘅時候，呢個係講透徹嚟講，當佢出嚟嘅時候咧，已經注定咧去睇下幾時消滅嘅啫。而過程裏邊嗰種消滅咧係唔覺，但係事實上變化，因為不斷變化緊。咁所以咧，我哋知道萬物咧有生滅消長，消長啲人消就係少咗啲咯，但係有變化。咁所以因此生滅共存嘅，所謂不生不滅，遇事不垢不淨。所以嗱，了解咗生滅垢淨有嘛？我哋呢個係我哋覺得有，事實上所以事實上咧有垢有淨，有增有減，但係唔等，因為呢個咧係我哋一個執着。了解呢個有生就有滅，有清有淨就有垢污垢，所以有增減。我哋明白萬物係咁樣，既然係咁嘅時候咧，其實咧就唔使咧過於執着一切嘅現象。所以我哋要認知呢一樣嘢，所以能夠咁樣認知一切法係咁咧，你就唔好太即係提醒我哋唔好太過執着呢個現象。所以能夠認識知道咧，現前嘅存在咧，只係一個過程，一個過程。我哋出世係一個過程，慢慢長大係咪一個過程？長大咗咁上下嘅時候，嗰個仔女個狀態咁，你就唔使再照顧佢啦。當然係唔係同佢斷絕關係，但係你唔使照顧，因為佢已經識自己識照顧自己啦嘛。即係都係一個過程，任何事都係一個過程。所以我哋明白呢樣咧，既然一切法都係由生住而滅，因此咧，當你消失嘅時候，當你明白呢個係現象，我哋應該要咩？欣然去接受佢，唔好為咗生，唔好為咗咧，唔好話即係為咗咧有無而產生即係太過波動嘅情緒，甚至由波動嘅情緒咧引發你去做咩做一啲唔應該做嘅事，做唔應該做嘅事。所以做咩唔應該做事嘅？例如咧，喺呢個經濟環境唔好嘅時候，曾經喺過去而家可能都有嘅。你失敗啦，本來好富有嘅變咗失敗，負資產失敗到好似係咪真係零咧？有時唔係嘅，但係失敗，佢就覺得天大跌落嚟啦，甚至咧因此咧自尋短見，連命都唔要啦。點解？即係啃唔過去，
係咪啊？佢覺得啊，天跌落，所以好多時有人講，其實佛教只係借用，可能有時睇到佛教裏邊講，除咗生死事大，任何都係小事。出世嗰刻同埋死嗰刻，生死事大，其他嘅事點解都會過，生死都會過，你死咗都會去投胎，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要知道，就算你嘅傷心難過，你都會過，所以冇咁。所以只不過嗰刻咧，好多人咧，即係頭先我有一個點解啊失敗咗啦，自尋點結，點解佢過唔到嗰刻？如果人一樣過一過，你明白呢個？本來以前都唔係咁有錢噶啦，咁啊幫我還完翻嚟好，但係係咪真係窮到咧？即係真係連食都冇得食咧？唔係噶嘛，係咪啊？但係咧，佢過唔到自己，所以話俾佢知，其實萬物咧都係有一個循環，所以生滅咧並存，有生有滅，有垢就有淨。咁所以嗱，我哋話我哋每日污垢即係淨同垢係咩咧？係相反，增減都係相反。所以我哋於是咧，我哋都要，於是咧，你當你起一間屋嘅時候，講真啦，你起屋嘅時候咧，你一起好未起好已經慢慢變。所以好多人新屋都話：哎呀，呢度漏水，嗰度漏水，或者哎呀，好似呢度唔明喎，呢度唔係幾好喎，係咪啊？因為你嘅屋係啱啱建築起，但係已經冷縮熱脹已經變化緊，係咪啊？已經好自然變化緊。咁所以呢個咧係一個好自然嘅現象。所以我哋當然屋我哋可以不斷修理，不斷修理嘅時候咧，整下你其實都成日都要整呢樣嗰樣嘅，係咪啊？咁所以雖然唔係話好似有啲爛嗰啲陳年舊屋咁樣去整，但係咧佢始終都有嘢用。點解？本來就所以因此咧，我哋於是外面嘅事物係咁，我哋身體亦係咁。因為喺物質嚟講，最接近我哋嘅自己身體咯，同埋外在嘅事物都係咁。咁所以我哋身體向住咩啊？生老病死個過程裏邊，喺事物嚟講，向住咧呢個生老病死係人個生命嘅過程，生住異滅咧係物嘅過程，或者一件事嘅過程都係咁。所以我哋教我哋從日常嘅事物、日常嘅生活、日常事物、日常嘅事件嚟到去睇、去接觸。我哋所接觸嘅就係事物嚟觀察個生滅嘅現象，發現一切咧嘅現象都係一個生滅嘅過程。你食飯係咪生滅嘅過程啊？食飽咗啦，食飽咗之後又會餓，係咪？都係生滅。咩？消化完啊嘛，消化完之後肚裏邊冇咗嘢啦，又再餓，係咪？所以咧都係咁去轉。因此咧，我哋明白呢個道理咧，一切現象咧都有生滅。明白咗咧，點解？諸法因緣生，諸法因緣滅。所以要咩啊？要接受，隨遇而安。我哋知道，所以呢個生滅過程係咁，所以都係咧即空即有，不生不滅，即生即滅。即生即滅唔係話呢度生嗰度滅啊，係咪？即生你就要知道所以不垢不淨亦都係。不夠淨係咩啊？夠我哋唔中意嘅，淨係好嘅、靚嘅，你可以形容佢美好。你亦都可以講污糟乾淨，人又污糟乾淨。其實每一樣事物都係，所以好似你話你食嘅嘢乾淨嘛，乾淨，但係佢曾經污糟過，係咪啊？譬如話植物種菜，菜用咩種啊？喺泥土裏邊出嚟。嗰嘢跌落樓梯咧，你會唔會拎嚟食啊？你唔會啊嘛，污糟咗啦，唔食啦。但係事實上係喺泥土出嚟，甚至咧喺以前嚇講得核突啲，喺以前咧，佢用人肥嗰度出嚟，係咪啊？你用咩去施肥咧？係以前喺鄉下嘅時候就用人肥去施肥。咁你會唔會啊？哇，咁核突啦！但係你洗乾淨咗都唔食咯。所以呢個係咩咧？於是你嗱垢淨，你可以代表咗咩？係一個美好醜陋，甚至咧
主觀客觀嘅有主觀客觀嘅立場，所以有人主觀認為自己乾淨，只係我啲咧就唔乾淨啦。事實上唔係喎，係咪啊？你話你用手攞嘢俾你嘢唔食，你用手攞，你自己攞都得噶，係咪啊？你自己有乾淨咩？不過細菌係自己嘅，係咪啊？你明明呢個都明，但係你會覺得乾淨啲，污糟極都係自己嘅手攞嘢食。咁所以咧，我哋呢個因此咧，我哋知道咧不垢不淨，所以咧每一樣嘅實體，每一樣嘅事物，有形嘅嘢咧係冇一個實體，不垢不淨。污糟嘅你可以變成乾淨，乾淨你可以變成，就算你洗乾淨咗都會污糟噶，係咪啊？咁就算你唔用，會唔會封塵啊？係咪啊？一件嘢嚟，真喺度，唔好講食嘅嘢啦，一樣真喺度唔用，佢都會咩啊？都會自己產生有塵，因無形中細微嘅塵慢慢堆積喺度，所以淨垢淨又增減都係，所以事物嘅數量呢個增減咧多少啦，就係呢個數量嚟講不增不減，由少到多，我哋叫增，由多至少減。但係我哋通常認為增就係好啦，就係增加，但係事實上增減咧不增不減。不過咧，只係咧我哋見嘅嗱，我哋睇海水，我哋住喺一個島裏邊，大家都見到海水有漲潮有退潮，退潮啦，水退咗潮啦，呢個海水退潮嘅時候，我哋係咪少咗水啊？事實上係冇少到喎，喺大海裏邊嚟講咧，總數佢冇少到水嘅，係咪啊？漲潮啦，哇，已經浸上嚟啦，係咪啊？沙灘都見唔到啦，水多咗啊？水都冇多咗，係咪啊？所以不增不減。不過我哋嘅眼睇到咧，眼睇到，哎呀，好似多咗。事實上咧，佢都係咁多。佢蒸發咗啊？冇。你話唔係會太陽曬佢咪蒸發咗咯？太陽曬海水會唔會蒸發咧？嗱，喺呢個理論嚟講會蒸發嘅，但係大海咁大嘛，咁蒸發唔晒啫，淡咗就冇唔記得呢頭蒸發，咁啊蒸發水去咗邊度啊？上咗去空中咯，或者喺雲吸收咗先睇變成咩啊？雨水落翻嚟咯，都係一樣，所以不增不減。如果佢唔蒸發，就永遠都冇雨落啦，係咪啊？點解要落雨咧？唔蒸發邊有雨落咧？咁慢慢上去，都係個熱嘅空氣，係咪啊？冷嘅空氣變化落嚟啦，所以不增不減。當然咧，佛唔係研究呢個，只係不過話俾我知，事實上我哋見到嘅嘢，日常嘅嘢，海水唔係人人見，你住喺海度見咧，但係事實上咧係咁。不過我哋而家講，我落海水嚟講，就係我哋知道，就係我哋因為我哋近海啊，大家都知道漲潮退潮。如果你同住喺山嘅人講，我哋都唔嚟講乜啊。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要從呢個現實之中去認識。所以增減係只係一種假想，暫時存在嘅現象。垢淨都係一樣，生滅都係一個過程。所以喺呢度講不增不減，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咧，我要有六個不啊。所以你讓我哋領悟呢不生不滅、不增不減嘅呢個現象，就係咧呢個亦都係咧菩薩照見五蘊皆空其中個內容。你從心經雖然咁短短啫，佢其實講4句就講完噶咯，係咪啊？照見五蘊皆空，度一切苦厄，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係啊，修行嘅時候，修禪定嘅時候，觀照乜啊？照見五蘊皆空就可以度一切苦厄。而家我哋就係再詳細啲講，短咁講。嗱，講咗咩啊？講咗咧，色不異空，空不異色之後，色就係有嘅，空就係見唔到嘅，係咪？但係兩者你唔好以為唔係兩樣嘢，其實咧係兩樣嘢同時存在。
所以其次啦，而家再講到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目的咧係讓我哋咧用智慧去觀照呢個理論上，讓我哋咧啟發我哋智慧去觀照。觀照乜嘢啊？即係睇清楚啲，觀照諗清楚啲，思維清楚啲。所以就係由於菩薩觀照空性嘅時候，般若智慧咧就放下呢個對生滅垢淨增減呢種現象嗰個執嗰個情執，就係叫我哋要破除呢個情執。所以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咧，就係面對現實生活之中，我哋咧明白生滅係自然現象。當然啦，你話譬如一個人有人食嘛，好似人嚟講喺產房裏邊咧出世嘅時候咧，大家好開心，係咪啊？咁死咗嘅時候開唔開心啊？咁人有始有生有滅，係嘛？但係我哋明白，同樣嘅一個事物，你有亦都會失去，呢個事實。但係我哋點樣去面對咧？面對呢種煩惱，面對呢個情緒咧，個所謂悲傷啊、喜樂啊咁，喜怒哀樂，唔係唔准喜怒哀樂，但係好多人因喜怒哀樂就會產生好多惡業啦，係咪啊？我而家冇咗錢啦，咁我就好傷心啦。好似你就會點咧？即係又冇自由，賺咗啦，發達啦，好啦，又發咗達之後咧，突然間咧一場風暴冇咗啦，你會點咧？受不住啦。所以要明白知道，本來就冇，但冇亦都可以變有。你以前冇嘅，係咪啊？未發達係冇嘅，而變有。而家變咗有，變咗冇，你一樣可以重新嚟，一樣重新學嚟，一樣可以過。你話咁容易，好似而家以前發達得咁容易咩？係唔容易，但係都係咁活過嚟，係咪啊？你睇你點去接受？咁所以呢個咧就係點樣去接受？呢個就係教識我哋嗱，觀察不垢不淨，面對嗰個即係種種嘅流轉啊，即係嗰種變化，又好變唔好嗱，即係又好變唔好，又唔好變好，我哋都有，又唔好變好開心，又好變唔好又唔開心，當然，但係我哋接受，所以唔好，所以呢度咧唔好以眾生嘅貪欲要我哋自己就，所以呢個咧就係菩薩行深般若嘅時候所個內容，一層一層嘅內容。點解要講咁多咧？講一種咪得咯，係咪啊？就照見個街坊就得，但係咧人咧聽唔明啊。佢聽咗之後嗱，而家你都明噶，你聽到咯，係知識上值唔明，係認識上明，道理明，但係你做唔到，做唔到。其實我做唔到咧，做到一啲嘅。所以好多人聽咗經，即係聽咗課初班初嚟聽，佢話係啊，我都學到好多嘢，覺得好得着，因為又冇到有嘛。當你聽多咗之後，你聽慣咗啦，就好似冇乜得着喎。點解？都係咁啫喎，係咪啊？因為你有緊啊嘛，係咪啊？你就唔知，因為又冇到有嘅時候，你明顯，起碼你覺得我冇咁執着，冇咁喎，仲有好大執着。不過你覺得我又冇咗執着，點解？我小氣好咗啲啦，我嬲好咗啲啦，係咪啊？快消失咗啲啦。但係我哋只係我哋認識道理明白，但係你點樣去克服呢樣嘢？點樣真係要體會到呢樣嘢？呢個咧就係智慧嘅出現。而家都有從文字上、從知識上，我知我識得開解自己，所以你識去開解人。嗱，去到自己啦，開解唔到，係咪？點解開解唔到咧？仲有一個盲點，係咪啊？未體會到。所以未放得下咗嗰個執着，而家就係話俾你知，嗱，從唔同嘅角度去話俾佢知，放低個執着。
所以不增不減喺呢個六不嚟講咧，就係教我哋觀照嘅過程當中。所以不增不減咧，喺修行佛法過程當中咧，就係唔係為咗增長智慧，亦都唔係為咗減少煩惱。甚至你話，哎呀，點解我日日念嗰種心經有智慧噶嘛？點解我念極都係咁笨嘅咧？念極都唔能夠開悟咧？你唔好成日追住呢樣，追住咧就另外一種壓力啦。咁所以我哋要明白，所以呢個咧只係我哋超越咗煩惱智慧嘅執着啊。所以我哋明最初我哋明啦，所以你唔使，你要接受，慢慢咧唔使接受唔接受，你好容易坦然去面對，呢個就係一個慢慢嘅進步。所以我哋知道，所以唔係聖人，但係要學，可以學到。所以下邊咧就總結呢一句，即係都係講點樣去照見，係咪啊？照見五蘊皆空，點樣照見？所以喺呢個色不異空，空不異色當中一種講完啦，講完咧講不生不滅，講完都係同呢個色空有關，係咪啊？以身體嚟講，所以是故空中，所以空性之中無色無受想行識，五蘊皆空，其實都係解釋五蘊皆空。話俾我哋知點空，每一個空，每一個組合，色受想行嘅每一個組合，組合上亦都有組合，就好似一間屋咁，鋼筋水泥乜乜係搭埋，但係每一塊磚啊都係組合，係咪？都係一個有唔同嘅嘢去結合起嚟，所以咧組合上有組合，所以呢個五蘊咧講明咗生命嘅組合係因緣。於是咧，甚至我哋每一部分都係唔同嘅組合，血有血嘅組合，細胞唔同細胞嘅組合。所以是故因此緣故講到咁多啦。透過色不異空，空不異色，色即是有空，空即是色。又講到咧不生不滅，不垢不淨。其實都係講一切事物係空，所以所以空中空者無色無受想行識，因為每一樣嘢都係有一個過程，都係因緣組合。咁所以呢個係一個總結上邊。所以先心經嚟講咗五蘊皆空，然之後咧解釋。好啦，下邊落去咧，再將呢個五蘊咧都係講緊啦，因為我哋嘅生活離唔開我哋嘅生命，亦都離唔開我哋生命能夠接觸嘅嘢。所以講完嗰五蘊咧，最接近嘅就係你個身體引發出嚟嘅嘢。好，仲有外邊世界，外邊嘅世界。所以講完呢個五蘊啊，詳細解釋咗五蘊，再詳細啲講。所以咧，下邊嘅經文咧講咩啊？無色聲無眼界，無眼耳鼻舌身意，無色聲香味觸法，無眼界乃至無意識界。嗱，呢個經文無眼耳鼻舌身意，我明明有眼耳鼻舌身意噶，眼耳鼻係咩啊？呼吸，唔係鼻，唔係呼吸，鼻係聞，係咪啊？係一個嗅覺。舌係咩啊？舌有兩種作用，發音，呢個係身體嘅作用。舌係咪嘗味道？你食嘢嘅時候，知道甜酸苦辣嘅分別，即係分別嗰事物啊，接收個事物。耳係咩啊？思維眼耳鼻舌身意咧係呢個器官，有佢個實用嘅，唔能夠話佢冇用，有實用。但係會唔會變啊？都會嘅喎。所以咧，我哋對住咧眼耳鼻舌身意嘅，我哋稱為咩啊？六根。咁我哋對外邊咧，對外邊係咩啊？外邊嘅事物，眼對咩啊？每樣有一個對嘅，眼可以認識事物，眼見嘅嘢係叫做色塵，物質嚟噶嘛？物質你先睇到嘛？空氣你睇唔睇到？睇唔到，因為佢個物，我哋嘅眼睇唔到個物質，係咪啊？但係佢有嘅，但係我哋睇唔到。細菌你睇唔到啊，都係物質，所以有顯微鏡睇到。我哋冇顯微鏡睇唔到，要睇可以睇到，係咪啊？好啦，
得啦，呢個物質，我哋眼可以見，耳可以聽到音聲。嗱，唔好理佢透過乜嘢，係咪啊？啊，透過聲波啊，透過個空氣啊，係呢個另外眼可以接收到音聲，鼻接收到咩啊？香臭，唔同嘅氣味，不過用香臭嚟總括佢，係咪啊？所以用個香嚟做佢。好啦，舌對咩啊？對食物嘅味道。就算唔係食物啊，你任何嘢，你去用舌去嘗試下，都有味道嘅。你攞嚿石頭啦，唔食嘅啊，你攞嚿石頭去擠你嗰度，咩味啊？冇嘅，係濕濕嘅味，係咪？冇味，你可以。咁啊，所以咧，你話嗱，你因此咧，呢個都係咩啊？舌所對嘅味道。咁仲有咧，身體觸覺所接受嘅嘢，痕癢啊，蚊咬到你乜啊，種種啊，咁啊一痛啊，或者你覺得啊着呢塊布好舒服啊，好柔啊，係咪啊？坐落去梳化好舒服。嗱，呢個咧都係咩啊？身體嘅觸覺對咩啊？所以咧，相對嘅色聲香味觸就係咩？五塵。五塵咧係具體嘅，睇到嘅，感覺到嘅。仲有一個法塵，法塵咧就係影像，腦海裏邊嘅影像。換句話講，記憶體，你攞唔到出嚟俾人睇嘅喎。譬如我去到美國，哎呀，美國嗰咩大橋好壯觀啊，係咪啊？或者我去到加拿大邊嗰度，或者去到邊度啊？或者去到咩啊？新疆嗰度啊，嗰個好壯觀啊！點壯觀啊？你講我想象咯，係咪啊？想象，但係只能夠憑想象，你亦都攞唔到出嚟嘅，除非你話我整 video 俾你睇，video 係咩啊？就係一個實物嚟嘅，一個物件，係咪啊？咁所以如果喺你腦海裏邊，你只係形容俾人聽，所以呢個咧就係腦，你亦都係記憶類，呢叫法塵。法塵咧就係唔係一個景象，但係咧亦都算係一個景象，但係攞唔出嚟嘅，只係自己想象。所以呢個咧叫做咩？眼耳鼻舌身意呢六識對色聲香味觸嘅六塵所對嘅。佢眼唔會睇音聲，眼唔會睇音聲。有啲人話，如果人咧即係眼唔好咧，失明嘅人咧，佢耳仔得唔靈敏，因為佢要運用佢啫，佢都係靠聽音聲去辨別，佢唔係因為代替咗個眼，係咪啊？咁所以咧，每一樣嘢嘅作用係有唔同。我哋人係有噶嘛，眼耳鼻舌身意對色聲香味觸。所以而家呢度講呢個咧就叫六根對六塵，成為咧12處。即係12處咧，呢個12個碰埋一齊咧，就係我哋叫12行啦。12處呢12個地方咧，就令我哋認識呢個世界，認識呢個世界嘅事物。唔係你點解要上太空？點解要上乜嘢？點解要去旅行啊？認識呢個世界係透過呢啲啦，係咪啊？甚至你認識事物，你識得讀書，你識得做學問，都係呢啲啦。識得去研究，都係咁嚟。所以咧，眼耳鼻舌身對色聲香味觸六塵。佢有一個界限嘅喎，所以叫無眼界乃至無意識界，無眼界、無耳界、無鼻界、無色啊，即係呢個咧，即係六根對六塵相對嘅時候，佢有一個界別嘅。眼就係睇嘢、見嘢嘅啫，嗰個有幾高啊？5-6尺啦，6尺你知道6尺有幾高，係咪啊？咁但係你嘅話6尺嗰個有幾高啊？唔知，你耳仔聽下啦，耳仔點聽啊？耳仔冇得聽佢幾高噶，只有眼睇，人哋話俾你知有6尺，你就想象個6尺啫，係咪啊？唔係耳仔知，係人哋話俾你知，係咪啊？佢各有即係各司各職責噶，眼耳鼻舌身意，係咪啊？各司各職責，所以係有個界。因為眼對事物嘅時候咧，你就產生認識，叫做眼識，眼的認識就係認識呢個色法啦，有顏色有體質睇到嘅。音聲你耳去聽就，所以佢耳界係咪啊？
異界對六塵對呢個星塵嘅時候咧，佢產生咗認識，佢可以繼續認識好多嘢喎，係咪啊？啊，於是咧六根加六塵，我哋稱為12，呢12個鋪埋12處12個地方，我哋產生好多認識，跟住咧各有界別，所以稱為18界。六根六塵再加六識，六識係咩啊？色聲香味觸，唔係六識咧係眼耳鼻身意，眼的認識，耳的認識啊，唔係淨係一個器官，眼嘅認識，耳嘅認識，佢會產生好多嘢。我哋成個生命界，成個生命都係靠呢個，我哋先係活動嘅咋，先至會有追求，先至會起我中意我唔中意啊，先至會發明好多嘢啊，先有好多嘢食。你發明啲，我發，點解你要發明咧？你因為要賺錢啦，我可以發明啲煮得好食俾你哋食。咪而家食嘅嘢好多啊！以前嘅食嘅嘢好簡單嘅啫，啊！而家咧食嘅嘢好多，點解啊？諗下嗱，所以咧呢個就靠色聲香味睇啊。點解你發明呢種煮法啊？我睇到人哋咁煮，就係咁。咁所以六根六塵產生六識。就係呢3樣嘢，3、6、18，我哋稱為18界。所以嗱，呢個六根咧，佢係對外嘅功能，但係呢個六塵咧係六根所對嘅境，外邊嘅嘢嚟嘅，外邊嘅嘢，裏邊嘅嘢你睇唔到嘅，裏邊嘅嘢人係睇到，醫生同你做手術嘅時候咪睇到咯，係咪啊？我哋自己睇唔到。係嘛？咁所以咧，或者你話即係影出嚟睇到啫，所以你哋只係睇我六識咧，就係六根對六塵產生咗一個了別作用、認識作用，識得分別佢個作用。所以於是咧就叫做咩啊？18界，呢個係我哋生命嘅全部就係咁啦。點解要講下講到講空嘛？講到生命全部，因為我哋要執咗好多嘢嘛。而家話俾我哋知，我哋點樣去除我執？呢樣係我嘅，嗰樣係我嘅，而家你爭咗我嘅，係咪啊？你佔咗我嘅利益，係咪啊？就係咁啊，或者你呃咗我嘅錢，睇下點啊？嗱，呢啲就會產生好多啦。因此咧，呢個點解會有種種嘅爭咧？就會貪嗔痴都係由此而起咧。咁所以咧，我哋知道，於是咧，呢個我哋知道個名相啫嚇，睇過就知道啦。六根對六塵就係呢個產生咗成為18界。呢個等大家認識多呢一啲。所以於是咧，五蘊同18界嘅關係，五蘊係我呢個身體啊嘛，係咪啊？我哋眼耳口鼻有冇眼耳鼻舌身意有冇離開呢個身體啊？色蘊咯，色聲呢個色受想行識咯。你睇到嘢之後，你會中意唔中意係邊個知道啊？嗱，所以我哋呢個18界似乎咧就係我哋身心世界嘅對立，但係離唔開呢個軀體，係咪靠呢個軀體啊？就乜都關佢事嘅。所以呢個咧五蘊咧就係我哋生命嘅組合，有血肉之軀嘅呢個身體色蘊，但係裏邊咧佢有好多功能感受啊，受想行識都係一種。最後咧，佢投胎都同佢有關。好，唔講投胎住啦。嗱，呢個就係，所以五蘊同18界係好有關係。18界之中嘅六識係五蘊之中嘅受蘊，甚至咧想行識嗰個色受想行識，除咗身體之外，受想行識都係六識裏邊18界之中嘅呢個六識。咁所以而眼耳鼻舌身呢個咧係咩啊？係色蘊，我哋呢個身體嘅功能嗰個器官，甚至包括咗神經線，因為有神經線先可以活動噶嘛。所以呢個五蘊同18界係有關係。點解講下五蘊就講18界咧？嗱，層層剖析。所以點解空咧？解釋個空要講到咁多咧，層層解釋，層層係咩啊？剝咗佢，希望你擊破佢。
所以唔知邊個咧可以喺邊度去，佢突然間醒唔咗。你唔好話照見咁樣，大家個個都係照見咁樣，哦，大家啱大體上。但係有啲人咧，你喺佛經裏邊係楞嚴經嘅25圓通咧，就每一個人每一個修行嘅人，佢悟點唔同啊，令佢開悟啊，令佢咧就係破除執着嘅嗰個境係有唔同。有啲人咧從咩啊？從痛覺之中啊，一個啊，佢踩到咩啊？踩到一個刺啊，吉到啦，令佢開悟。點解？都係收工嘅時候痛。佢鬧係邊個痛咧？咁我身體唔應該係不可點有風，係放低佢，放低佢唔係話佢唔痛，而係嗰下佢令佢開悟。所以有一個開悟嘅一個即係有個竅門。呢個係咪咧？所以點解要講講咗五蘊皆空啦，又要講色空咧？色不異空，又要講究竟咧一層一層，呢個都係針對咩啊？針對五蘊嚟講，因為我哋最執着嘅離唔開我哋嘅身體，離開身體你執咩？邊個打你啊？下邊冇，唔關我事，你打佢，最多話，哎呀，我好難過，一陣啫，點解啊？唔關我事，係咪啊？咁所以咧，嗱，講完之後講六根六塵六識，都係啊。呢個六根六塵六識離唔離開呢個五蘊啊？五蘊嘅身體離唔開呢個組合啊，只不過幫佢拆出嚟，抽絲剝繭攞出嚟講。所以喺呢度講啦，既然知道啊，無眼耳鼻舌身意，無色聲香味觸法，眼耳鼻舌身意六根，色聲香味咗六塵，都係外在境界，都係變化。我哋呢個身體都變化，佢外出變唔變啊？係咪啊？外出都變化噶，所以六根指人嘅身體官能，佢都會變化。以前咧睇嘢好清楚啊，年紀大咗啦，睇嘢蒙咗啦，係咪啊？蒙咗都睇得到噶，唔係睇唔到，冇咁快啦。以前咧眼一睄就已經睇到呢個晒嘢，而家咧你係要咩啊？定啲睇得清楚，係咪啊？官能我哋嘅呢個嗰個接觸嘅嘢，同埋咧嗰個轉數慢咗啦，自然噶嘛，係咪啊？年紀大你行路都慢啲啦，唔單止係人，一隻狗一隻貓都係。一隻狗個貓，如果你養個狗養個貓，你嗱我哋有養狗養貓，但係我哋又唔會成日睇佢。不過呢個或者係老咗喎，係啊！我以前有隻狗好靚個，我有夠威猛，佢就俾啦，點解老到行到咧，真係好似阿伯咁慢慢行，嗰個狗嚟係嘛？咁啊老咗啦，咁佢10幾歲佢就老啦嘛。我哋人10幾歲仲未成長得晒，係咪啊？咁所以咧呢個係咩？呢個係一個境。所以色聲香味觸咧係外境，同我哋接觸嘅境。如果我哋唔使同外出接觸，我哋生命就冇作用吓。所以組合起嚟，因此讓我哋知道。所以而家話俾你知，眼耳鼻舌身意都冇永恆，生命都冇永恆，佢都冇。於是佢都會改變，所以我哋要接受佢改變。唔係你接唔接受啊？接唔接受你都要必須接受。所以有咩啊？有生老病死。生老病死咧，除咗係一個過程之外咧，亦都係身體嘅一個變化嚟嘅噃。你變咗老唔係一定即刻死噶嘛，係咪啊？但係你話後生都可以有病，係咪啊？因為咧身體係一個組合。嗱，如果用簡單啲講，細胞嘅組合。既然細胞組合咯，比如唔覺有一粒係壞細胞，唔緊要，小而苦，係咪啊？佢只係少少嘅咩啊？少少嘅傷口啫，拎走佢冇事啦。咁啊，大兒科又唔同咯，係咪啊？係啊，可唔可以對治到佢咧？有辦法對治。點解？今日你話今日可以有啲嘢，有啲病毒，今日冇辦法對治，但係咧慢慢就有辦法去對治。點解啊？人會識得去諗啊嘛，想辦法。咁所以變化有啲嘢喺以前好多個病冇得醫嘅，但係而家可以有，係咪啊？亦都係變。
好啦，而家變化到啦，有得醫嘅病啦，咁啊又出一啲又冇得醫嘅嘢出嚟咯，係咪啊？以前咧就話乜乜冇得醫嘅，而家好少事啦。所以你話有對治，咁佢又有第二種患疾出現啦，一樣係咪啊？所以咧，我哋呢個係點解會有咧？嗱，如果佛經嚟講，每一個人嘅業力啊，呢個業力咧係一個根，仲有咧係一個亦都有外在嘅因素引發起，外在有因素引發起，所以我哋明白咧，因此咧講完呢個不生不滅，至到咧不增不減，再講到呢個18界，所以無眼界啊，無眼耳鼻舌身意識香，乃至無眼界，乃至無意識界，不過超越啦，就唔使咁囉嗦，無眼界、無意界、無鼻界、無就無眼界，乃至到無意識界。呢啲係講當中每一個色都同我哋嘅色蘊同呢個身體嘅某一部分係有關係嘅。咁所以要我哋認識呢個6種嘅境、6種嘅色啊，之後我哋點啊？話綜合嚟講，我哋都係咩啊？其實啊都不斷，都係咧，都係空嘅。所謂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嘅道理，都係乜嘢咧？啊，無色聲香味觸法。無眼界，沒有一樣嘢係永恆存在，都不斷嘅變化緊。咁所以綜合嚟講咧，呢個就係佛教嘅一個人體個生命觀，亦都係咧18界嚟講咧係宇宙觀。宇宙係天地之間嘅事物，甚至如果你講闊啲，宇宙之間。天地宇宙之間，包括咗外太空嘅，但係問題我哋即係嗰個我哋嘅思維，我哋嘅諗法去唔到咁遠，我哋嘅眼亦都睇唔到咁遠。你而家睇到咩啊？太空人喺太空嘅狀況，你都係睇太空嘅狀況，佢靠有一個儀器俾你睇，係咪啊？但係咧真係太空點，我哋未知喎。就算你去到，都係知道嗰忽啫，都係知道嗰忽，你去過嗰忽，係咪啊？咁你好似你去旅行咁，去咩啊？去新疆啊？你去北疆喎，南疆去過未啊？未啊？都差唔多噶啦，差唔多係。你可以講點解嗰個區可能嘅氣候差唔多，亦都氣候爭得遠喎。好似中國上面咧已經嘅咩啊？落雪啦，你度要沖冷氣少啲都唔得，係咪啊？所以如果話從鳥瞰圖嚟睇咧，你話以前未有冷氣啊啲嘢，南方嘅人着住短袖衫喺地潑線，上邊嘅人咧已經咧成個粽咁啦，係咪啊？已經着到棉衲啊乜都上晒啦。呢個同一個地方其實有唔同啊，所以呢個咧就係綜合嚟講咧，呢個6根6塵6色18界。呢個係一個組合，就係講宇宙之間所以綜合嚟講咧，就係呢個我哋人世間呢個嚟，我哋嘅生命同埋我哋宇宙之間嘅關係，其實都係咩啊？都係一個因緣組合，緣聚緣散嘅組合，都會不斷，每一樣嘢都會變化，宇宙之間變化，空間都係。由空間變成唔係空間，係咪啊？所以個宇宙嘅所謂嘅組合，甚至嘅組成都有。咁所以呢個咧係咪啊？因此咧，你界係一個界限，呢個解釋呢個18界嘅意義啦。所以咧，經文講咧，是故空中無色無受想行識。上一次講啦，今日講無眼耳鼻舌身意，無色聲香味觸法，無眼界乃至無意識界。所以空中咧無受想行識咧，就係叫我哋唔好執着呢個五蘊係我，又唔好執着呢個處界12處，即係眼見到嘅嘢好靚，哎呀我好想食啊，我想食啦，哎呀食咗死都抵啊！講真啊，因為知道自己唔會死嘛，先會咁講嘅，知道食咗會死嘅，幾大都唔食，係咪啊？
有啲人話：哎呀，食咗就死就死啦，係咪啊？咁啊，嗱呢啲後生嘅人，同埋咧估唔會死咁緊要，係咪啊？食唔食啊？點食啊？係啊，所以有啲人係講：哎呀，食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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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得食唔食啊假嘅，係咪啊？死咗就冇得食啦。如果話食咗你會死，你毒藥你食唔食啊？你一定唔食。不過知道唔會死，你咪點㗎？抵唔到嗰個，敵唔過自己嘅貪心，點解要食？咁所以咧，呢個係咩啊？所以呢個就係個溫處戒，呢個就係佛教講嘅宇宙觀嘅三大科。三大科，所以喺《楞嚴經》度四科，嗱四科唔好拆去四科，就溫即係五蘊、12處、18界，從唔同嘅角度去探討呢個身心宇宙嘅世界。所以菩薩咧就用點樣去睇啊？用甚深般若，深層唔係淺嘅，唔係淺嘅，用般若嘅智慧嚟到去照見，照見咧結果空嘅，空唔係冇，空係咪俾佢啫？佢嘅本性係空，所以當佢有嘅時候，你已經知道佢會空。當一個人出世嘅時候，你會知道會變化，係咪啊？會大個。當個細路仔成日黐住你媽媽、爸爸嘅時候，你有一日行過，你唔好嘈我，係咪啊？係咪啊？哎呀，房輝做咩入房啊？入出嚟啊，出嚟坐下得，我有，係咪啊？你就要預咗有嗰日，係咪啊？你要預咗有今日，咁佢話，唉，有嗰日啦，嗰日係咩？仲有大啲嘅時候咧，得啦，等我自己搬出去住，你唔好成日嘈住我，係咪啊？咁呢個係咪正常噶？你要預咗係咁。不過人咧就係人係咩啊？人咧就係一個萬物之靈，佢識得你話，得啦，出咗去唔緊要，得閒翻嚟啦，係咪啊？呢個咧就係呢個你就預咗係有嗰一日。呢個好唔好啊？冇話好唔好噶喎，佢自然係咁。咁所以我哋要明白，所以空咧就係因為空，所以一切係有。點解有可能？亦都真係有，你可以應用，可以應用。所以我成日話空咧就係兩個手最好啊，兩個手空，你一定要空，你就乜都做得，係咪啊？可以做得多。但係咧做完之後咧，做完之後你即刻要放低。食完飯你個碗係咪要放低啊？唔放低你永遠等住食第二餐，唔會噶嘛。所以你即刻放低，做完嘢你即刻放低，你就可以做好多嘢。所以人點解可以做好多嘢？而是咧，我哋唔能夠做好多嘢咧。嗱，呢個係表面做好多，有啲好多你做唔到喎。點解？因為放唔低嘅嘢你就做唔到，係咪啊？放唔低嘅嘢，所以唔單止五蘊空啊，12處空，18界空，所以都一切都係空。所以依空而建立。所以佛教裏邊一句說話：真空妙有，真正嘅空啦，你就乜都有。所以好多人咧講到我哋講五蘊無我嘅時候，就係點咧？有我哋呢個社會有進步；無我咧，大家咧就冇進步啦。因為有我有競爭有進步。有啲人會講，其實我話有我有競爭係有進步，但係有好多後遺症，所以競爭激烈咯。如果人咧點解有我有競爭有進步咧？啱，因為大家要謀取自己嘅利益，所以搏命都願意貢獻咗。但係咧又用好多時間防止唔好俾人侵佔知識產權，係咪啊？佢用好多係佢如果我哋用一日時間去發明嘢，佢要用10年時間去保護佢嘅產權。你話邊樣划算咧？但係如果話一個人咧冇我嗱，所以冇我冇進步咧吓。點解冇競爭冇進步咧？就係因為有我計較。如果人咧可以咧無我，真正無我，呢個進步咧係冇競爭，但係有進步。呢種競爭呢種進步咧係冇後遺症，只會咧相得益彰更加好。點解？大家都想可以將自己識得嘅嘢、發明嘅嘢，係咪突破嘅嘢話俾你聽？哦，大家於是我突破一樣，你突破另外一樣，於是咧大家就會出現。
如果唔係咧，就係有利益先俾你，冇利益唔好行埋嚟，睇都唔好睇，唔好抄咗我嘢去。嗱，呢個有呢個咧係會妨礙咗進步。所以我哋社會嘅進步有好多後遺症。點解後遺症？至少咧競爭激烈嘅時候咧，咁啊讓我哋精神壓力大。點解？你贏總有人咧，我贏唔過你噶嘛。就算你好叻好叻天才，但係仲有一個天才過你，咁你又冚低咗你啦。你咪係永遠咧唔能夠企喺嗰個高峰，唔知幾時俾人爬過。咁所以咧做運動員係咁，做咩啊？做任何事業都係咁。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因此咧有真正嘅有，你能夠空就係真正有。所以真空妙有，呢個有咧先微妙，先可以發揮得更好。嗱，所以咧呢個就係空中無色無受想行識。所以呢個講咧人類生命嘅組合，用五蘊六塵六識即係18界嚟到去講。好啦，我哋咧就再講下一邊啦。嗱，呢個係世間法，世間法。好啦，講到出世間啦，修行點樣啊？呢個係世間嘅人點樣由世間變成出世間法？要突破五蘊，突破18呢個世間嘅空，世間現象你要睇得破，你就出嚟，呢個超越世間啦。好啦，今日就講到小乘同埋咩啊？嗱，修行嘅呢個情況咧，嗰個要小乘、中乘、大乘、聲聞緣覺菩薩。咁佢哋修行，我哋由人突破自己修行，證咗阿羅漢。證咗阿羅漢之後咧，好啦，你又點樣突破自己啊？仲有一層層去破喎。咁啊，所以嗱喺呢度講，唔單止我哋呢個世間嘅嘢，我哋要睇得破，要突破，又係空。出世間嘅嘢都空。出世間係咩啊？所以講無明。嗱，講12因緣。無明呢個無明就係12因緣，無明行識名色六入觸受愛取有12因緣大家聽過啦，唔記得唔緊要嘅。所以呢度咧，佢就係超越啲嚟講啦，簡潔啲嚟講，無明係咪啊？直至到老死，無明係嘛？行識名色六入觸受愛取有生老死12項。好啦，而家有無明12因緣嘅無明，至到咧呢個老死，所以無明係有嘅。我哋知道，我講俾你聽係有，因為有無明，所以有行，然之後有識，係咪啊？咁啊死咗之後咧，個阿賴耶識就去投胎啦。於是一生命就呢個12因緣咧，係講一個生命嘅一個投胎，生命嘅。由始至終，一期一期嘅始終，生至死投胎。咁如果你係有，我哋有生死，有投胎，有輪迴係有。但係咧，如果我哋能夠證到阿羅漢或者辟支佛之後，你知道，你係透過呢個去修行。但係當你有所成就嘅時候，你都要唔單止菩薩要修行，行深般若。我哋咧淺嘅般若由淺至深慢慢你會開闊啲。破我執，你可以證阿羅漢或者證辟支佛，可以證到啦。你都要知道，當你破咗無明之後，你要知道無明，無明係冇嘅，本來就冇啦。就好似講六祖大師講，本來無一物。但係最初咧，如果我哋係凡夫嘅時候咧，六祖嘅相對嘅嗰個神秀大師咧，佢話身是菩提樹，心如明鏡，你時時要勤拂拭，成日要修行啊。啱唔啱啊？絕對啱，絕對啱嘅。但係咧，佢修行已經成咗啦，佢本來無一物，你我都唔會啦，唔會被煩惱所侵染啦，係咪啊？本來唔會惹塵埃。嗱，呢個就係咁，無明，無明本來係有嘅，我哋認識無明，所以我哋要去除無明，去除貪嗔痴嘅無明，係咪啊？去除愛取有呢種無明，愛嘅追求唔想要嘅咧就係要甩咗佢。但係唔係話你想追就追到，想甩就甩到噶嘛？如果係咁就一天都光晒啦，係咪啊？咁但係咧，偏偏咧想唔要嘅又跟住就係咪啊？咁所以咧呢個咧修行，你要先修行無明係有嘅，
但係我哋慢慢知道咧，當我哋破除無明之後冇，本來無因，本來就冇，佢嘅因緣我有。當我係凡夫嘅時候，眼見心謀追啦，係咪啊？眼見心謀唔中意嬲啦，係咪啊？咁所以咧，最低步修行，好啦，無明，我哋嗰個輪迴無明，於是咧至到老死，咁我哋超越咗生死輪，所以我哋無明。有冇行啊？既然冇無明啦，有冇嗰個種種嘅善惡行啊？冇。嗱，唔係唔行喎，唔係唔做，而係唔着想，只係隨因緣去做。嗱，所以於是我哋無明，亦無去到無老死，亦無老死盡。有嘅，但我超越咗。所以呢個小乘嘅人咧，即係話佢修行嘅內容有啦啩，係咪啊？都有，但係咧，我哋唔應該執着。所以話俾小乘人咧，你都要修行，不要執着。你唔好以為你升咗級啦就可以執着，都唔係，都唔好執着。所以唔單止世間嘅六塵，即係六根、六塵、六色、五蘊係空，就算修行啊，破除無明啊。嗱，我話唔想輪迴係咪破除無明啊？破除無明你就唔會做業，唔會就要流轉生死啊！你都要咩啊？都要知道呢啲係空嘅。當你破除咗無明之後咧，無明就冇啦，亦都唔會話無明盡啊！無明我破咗啦，無明破咗之後，我唔會再有無明啦。既然冇，你就冇破乜嘢，所以要去除執着。嗰個經歷係有，唔能夠否定個經歷。你修行經歷係有，但係修行即係等於你讀書讀咗啦，讀完之後，你就係讀完之後係另一樣嘢。咩嘢？係你嘅嘢，你識得變化去應用啊，係咪？譬如你細個讀書，你讀乜嘢？讀完之後消化咗嘅時候咧，你就變咗你嘅嘢。你嘅嘢之後咧，你就會應用。有需要，可能你發覺咧，你幾廿年前讀書嘅嘢，今日應用唔着，但係都係由佢嗰個根本嚟。慢慢嗱，我譬如講醫生有研究過沙士嘅細菌咩？冇嘛，係咪啊？或者呢個新冠嘅細菌咩？冇啊嘛，冇接觸過，但係佢有個嘅，但係佢係醫生。你唔好成日掛住要有咁樣，你要突破去想辦法去研究一樣嘢，係咪啊？要從嗰度種種嘅試驗，咁你掌握咗係咩啊？嗰個研究嘅技巧點樣去試驗？你唔能夠企住以前係咁醫噶嘛？以前冇用電腦嚟幫手做咩啊？做手術，而家有。你話我唔識啊？我淨係要識用刀噶咋，唔得噶嘛？係咪啊？你幾時學噶？喂，你後生嗰陣時都未有呢一樣嘢，點解而家識用？你只能夠用刀，唔能夠用乜嘢噶喎？係咪啊？咁係咪要學啊？咁啊，所以去學，使唔使花4、5、6年去學啊？唔使，係嘛？所以佢好多理論係啊。於是我哋要消化。於是呢個而家講無明嘅無明就係我都唔可以執着。所以小乘阿羅漢咧，又講到阿羅漢咩？依苦集滅道修行。佢而家話俾你知，無苦集滅道，否定咗個苦集滅道，唔係否定個過程，唔係話，即係話唔應該再執着。阿羅漢咧，佢阿羅漢你有法執着咧，喂，我呢個修行係重要嘅，係咪啊？我要清淨係重要嘅，所以咧話俾你知，你未夠，你仲要突破咩啊？你嘅修行。我哋用一個形容，一個人讀書讀完畢業之後你要靈活應用，但係唔記得我以前讀書係咁嘅，我而家做數就一定係咁啦，先做乜，但係咧法無定法嘛，佢唔識，咁佢執着，應該就係咁一成不變。但係咧呢個咧就好似阿羅漢，佢畢咗業啦，佢覺得三界係如火宅，點解眾生難度嘅，
我哋唔容易到記得咁，所以我好容易咧出咗三界，叫我度眾生，咪啦，唔太麻煩度佢啦，太麻煩就唔好啦。點解啊？真係生死如火宅啊！你去呢個去娑婆世界度眾生幾難咧，我幾難先出到咧。所以佢有呢個咩對法對修行嘅執着，所以佢一定要放低。所以點解佢都要破咧？破無明，無明本來佢就破，但係咧佢覺得我經歷修行我先得到，所以我係清淨境界咗。所以小乘亦都係，所以小乘呢四諦苦集滅道修，知苦斷集無滅修道，努力嘛，努力。但係咧，佢要話俾你知無明。當你成功咗之後咧，你唔好成日掛住我以前嗰啲煩惱，好難斷，斷咗就斷。所以無苦集滅道，點解你突破咗你就冇？你就可以面對，你唔好諗住哎呀，唔係嗰度苦多，係咪？眾生嘅煩惱多，唔好染埋我，係唔會染，佢唔會染，但係我都怕，所以要去除呢啲。所以佢咧無明就係破十二因緣，你唔好執着個辟支佛，去證到辟支佛要去除。當你去除呢個執着嘅時候咧，破除呢個法執咧，佢就進一步就可以發菩提心，我去度眾生，我要度眾生。所以小乘嘅人點解唔敢去度眾生咧？唔係唔敢太麻煩。點解咧？因為覺得眾生難度，係咪啊？眾生難度，同埋咧呢個娑婆世界係苦嘅，咁去呢個即係講呢一種嘅執着仲有，所以咧係無明，即係話去到再高個層次，就算你證到阿羅漢，證到辟支佛果，你都要知道再照見五蘊皆空，再照見咩？照見無明，無明都要空。無明係唔好破咗，但係無明，你唔好諗住我係個涅槃嘅境界係好嘅，我呢個境界係好，你嘅境界唔好。所以咧，所以呢度咧無明亦無明盡，乃至無老死啊無老死，呢個四句咧就係破除咧呢個十二因緣對個辟支佛成就之後嘅執着都要破。而且無苦集滅道，苦集滅道知苦斷集無滅修道，我哋已經過咗啦，已經斷，已經收到啦，成功啦，你就唔好再執着呢一樣。所以無明，因為呢個都係一個過程，你斷咗就斷咗，你煩惱你能夠超越生死就超越。咁甚至你講唔單止係咁，無智亦無得，呢個講菩薩，菩薩重視智慧啊，般若智慧，所以由般若智慧斷除無明，最後嘅無明煩惱，佢咧能夠證到佛成佛啊。佢最後話俾你知，無智亦無得，般若智慧喺邊度嚟啊？本來就有，本來有，所以亦都唔應該執着。亦都唔應該執着咧，我成佛啦。所以喺《金剛經》裏講即係有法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係咪啊？應該係無法得，所以佛成佛唔覺得自己成佛，唔覺得自己成佛嗱？點解？因為呢個好自然，所以唔好執着我成佛，我已經成佛，所以佛成佛實無佛可成。咁是真正嘅。如果話我已經成佛啦，我已經成佛啦，就係咁。所以咧，我哋但係當你係凡夫嘅時候咧，我向住個目標，我要成佛，所以我行菩薩道好多要。但係咧，去到最後咧，你話好自然啦，呢啲都係我該做嘅嘢，我應該做嘅嘢。所以唔單止小乘嘅人破無明，無明盡，老死盡，實無老死盡，都唔覺得係人，即係放下呢個執着。只係個歷程，過咗就過咗啦，你唔使再修，係咪？但係已經係清淨，你又唔使擔心。咁啊，所以苦集滅道，知苦斷集無滅修道，已經超越咗生死輪迴，唔使再執着。所以叫佢不要執着，咁你先至可以開懷回小向大，去再發菩提心去度咗。我上咗岸啦，我上咗岸，我有技術啦，我可以去咩啊？就係撈翻喺苦海中邊嘅人。小乘嘅人唔肯去行，去撈，唔敢去撈，咪唔想。你覺得我力唔夠，所以佢就講要突破。
突破自己。所以菩薩咧修大乘，六度萬行要證佛果。所以最後咧，佢哋係無智亦無得。我有冇證到般若智慧啊？本來就有，只要你放下執着就有，只要你放下你就有。所以空你放下係空，唔執着可能你就有。所以咧就無智亦無得，唔使過於。所以呢度咧就係講無明嘅無明盡嘅意義喺度啦。嗱，講咗呢度咧，你容易睇嘅。所以我哋知道12因緣兩重因果係有嘅。喺我哋現流轉生死，我係有，只不過個過程你突破咗啦，你超越咗生死輪迴，冇就係冇啦。係啊，所以咧就係三世嘅因果係有，但係咧我哋知道係一個過程，即係等於我哋生死啊，就你投胎，你出世明明係有啊，你話我冇啊，冇啊，咁你係隱形人啊乜嘢？但係有，但係我哋能夠超越咗生死輪迴之後咧，無明。但係我哋而家凡夫，你仲係知道有，所以你要想辦法去克服自己，係嘛？去除執着。所以其實生命結束咗咧，再去投胎，呢個係講12因緣。因為12因緣咧，嗱，點解我可以跳得咁快咧？因為你初班讀過12因緣啊嘛。如果唔係我即係心經嚟講，我3堂點樣講啊？冇得講噶嘛，係咪啊？你淨係講個五蘊皆空如無，我講咗一堂咯，仲要簡單喎，係咪啊？即係講四諦又講咗一堂咯，仲要簡簡單單。可能12因緣真係講咗一半噶咋，還滅門我都冇講啊，係咪啊？啊咁你嗱，但係你聽過咗啦嘛，聽過咗，所以我唔使重複再去講12因緣，係咪啊？如果你係冇聽過12因緣嘅咧，你就試下聽翻嗰個喺網上都聽翻啲啊。所以咧呢個咧就係所以當你修12因緣嘅人，12因緣嘅辟支佛，四諦證得升阿羅漢嘅呢個阿羅漢嘅呢個聲聞人咧，佢都要放低。好啦，甚至菩薩都要放低啊！放低咩？佢修般若智慧啊嘛。當佢般若智慧出現嘅時候，就照見五蘊皆空。唔單止世界空，就算佢所修嘅六度萬行都空，本來無一物。你就能夠徹底空嘅時候咧，就徹底有一切。知嘛？隨因緣而有。所謂物來物照，物去不留。所做嘅嘢係有。所以時時講菩薩修行咧，就係見水月道場。見水月道場作空花佛事係有嘅，但係咧做完就係做完，唔會成日記掛心，呢個重要嘅。所以呢個因此咧，要知道咧，斷無明了生死係了達空假嘅相。如果你係凡夫，你個都係空假嘅相，不過你以為有啫，係嘛？但係以為執着有啫。咁就係事實上咧，我哋要了達空假相，滅無明。了生死咧，唔係叫你着相，要放低。所以最後話俾你知，無明，亦都無明盡，即係話滅咗無明咪冇咯，冇人得，唔係。所以要能夠叫佢回小向大，發菩提心，行菩薩道。而大乘嘅人咧，大乘嘅人係咩啊？佢係無智亦無得，呢個菩薩嘅境界。既然無智無得啦，所以菩薩咧，因為無得。所以以無所得故，菩提薩埵依般若波羅蜜多，呢個般若智慧就出嚟啦。所以菩提薩埵即係菩薩啦，記唔記得啊？即係菩薩咧，因為佢修行以無所得嘅緣故咧，因為能夠證到唔着相啦，能夠真係放得下，睇得開，能夠咧行深般若啦，係咪啊？照見五蘊皆空，照見一切法皆空，唔單止五蘊係一個代表，照見一切皆空。所以菩提薩埵咧，就係因為有咗智慧，以般若波羅蜜多故。般若波羅蜜多，般若就係智慧。佢呢個智慧係咩啊？係可以到達彼岸嘅智慧。因為有咗般若智慧啦，所以咧佢唔會再受煩惱纏縛，真係到達解脫自在嘅彼岸。彼岸係咩？此岸就係我哋企嘅地方。係咪啊？我哋係啲嘛煩惱凡夫嘛，係咪啊？總有好多束縛，此岸係束縛嘅，此岸係煩惱嘅。冇煩惱你都揾啲煩惱嚟嘅，你咪唔係想我自然彈出嚟嘅喎，唔知點解煩惱。好啦，彼岸咧係咩？對面相對
到彼岸。呢個到彼岸係咩？就係因為有般若智慧，能夠咧讓我哋睇得開放得下，不為煩惱所困惑，所以可以解脫自在。彼岸係咩？代表咗解脫自在，解脫咗煩惱，不受束縛，甚至不受業力束縛。不受業力束縛唔係講話唔受果報啊，係有嘅，只不過你欣然去接受，明白？唔會埋怨，係嘛？所以咧嗱，菩提薩埵以般若波羅蜜多，以呢個般若智慧能夠解脫自在嘅緣故，解脫自在，所以咧故嘅緣故咧，心無掛礙。如果唔係，我哋好多掛礙噶喎。哎呀，你得唔得咧？啊，前思後想嘅喎，掛礙，心有掛礙，因為有執着嘛，所以心無掛礙，即係無掛礙，即係無執着。因為無掛礙嘅緣故，冇執着，無掛礙嘅緣故咧，解脫自在啦。解脫，所以無有恐怖，冇有恐怖。冇恐怖係咩？唔使擔心失去，有生有滅啊嘛。知道不生不滅，不生不滅咧，唔係嘢唔滅，而係咧知道呢個係一個現象，係咪？係一個過程，你接受嗰個過程。所以咧，人咧，你話仔女大咗成就話，哎呀死啦死啦死啦，娶咗個新抱冇咗個仔啦，係咪？啲人就會咁諗咯，乜就係閉翳咯，係咪啊？呢個係一個過程，係咪？一個過程咧，你只能夠好好相處，係咪？佢點會要同我相處啊？咁佢同我相處啊嘛，係咪啊？咁佢係咩啊？佢係後輩啊嘛。時代唔係講時代同唔同，任何時代咧要同佢好好相處。嗱，你識得去咩？識得咁去化解自己，去接受呢樣嘢，接受嗰個變化，適應嗰個變化，係咪？真係要適應嗰個變化。咁啊，所以嗱，咁如果唔係點咧？唔睬佢咯，唔睬佢，你開唔開心咧？唔開心噶嘛。咁所以無有掛礙嘅緣故，無有恐怖，冇乜嘢唔得。就算真係好順境逆境，我欣然去接受，所以無有恐怖。因此咧，可以遠離顛倒夢想，唔會去追求咩嘢。嗱，唔追求咧，唔等於我唔貢獻。所以菩薩行菩薩道係咩？布施持戒一樣去做，係無私，可以作無私嘅奉獻。所以遠離顛倒夢想。顛倒係咩啊？追求，譬如貪嗔痴嘅出現嘅時候咧，你就去追求一啲唔應該有嘅，唔係或者咧追求本來係冇過失嘅，係咪啊？我追求進步，但係我要同人比較，我要行在起跑線，我要贏個人，係或者我唔係贏個人，但係我最唔好跑最尾嗰個，咁都壓力喎。我唔係一定要係跑第一，但係我唔想跑最尾，咁咪啦，係嘛？我唔係一定要做到最頂級，但係咧，我唔想墊底，咁呢度係咪執着啊？墊底有時又未必話唔好嘅喎，始終有人墊底噶啦。你話咁邊個？咁第二個咯，咪我咯，係咪啊？咁算啦，咁你咪好自私咯。嗱，所以你睇下每一樣嘢，其實你墊底係你自己心理啫喎，係心理上，唔會話墊底。啲咩叫做墊底咧？咁所以咧，呢個係俾自己俾自己嘅壓力。咁所以咧，我哋於是咧能夠遠離就無有恐怖，遠離顛倒夢，唔再日受貪嗔痴，唔會咧去追求一啲咧，即係好似世間人咁嗰種追求啦，顛倒夢想，所以就得到究竟涅槃。究竟涅槃係咩啊？究竟係白粉涅槃係咩？解脫自在。解脫自在，唔再受生死輪迴嘅束縛，甚至唔再受咧貪嗔痴，唔再係種種嘅順逆境嘅束縛，真係可以百風吹不動啦。咁所以菩提薩埵依般若波羅蜜多，就會心無掛礙。所以呢個就係一個修行。好啦，佛咧係點啊？嗱，講到菩薩咯，講到佛啦，三世諸佛，過去佛係咁，現在佛咁，未來你要成佛都係一樣。大家成佛咧就係依般若波羅蜜多故，依般若智慧。般若智慧係咩？空嘅智慧咯，係咪？般若係觀空嘅智慧。講得簡單啲，就係睇得破放得下。
唔使睇破，本來就唔會執着，就唔會執着。我哋有執着要睇破，睇開啲，睇開啲，本來就睇好開，就冇話睇得開唔開。所以三世諸佛之所以成佛咧，就係依般若智慧，般若波羅蜜多，能夠令你到達究竟彼岸嘅智慧，即係咁深層、咁高深嘅智慧啊！所以佢可能就可以咧，能夠得到，能夠證到，呢個唔係得，係咪證到啊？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咧係梵語嘅譯音，譯中國嘅意思咧，無上正等正覺。最高嘅覺悟，無上正等正確嘅覺悟，最高無上，冇人能過其上，即係最高嘅，即係話徹底覺悟，成佛最高嘅境，達到成佛嘅最高境界啦。咁所以咧喺下邊嚟講咧，佢仲有下邊咧就係，當然咧我哋點樣去咧，就係我哋唔係佛嘛，我哋要點啊？從文字般若，三種般若，從文字般若，即係話你而家聽我講。了解呢個般若，呢個所謂空不着相係點樣咧？你可以咁講嘅啫。開始嘅時候，你話俾你知講道理，你明唔明啊？明。最初唔係咁明，而家聽咗咁耐，可能明啲，明喎。做唔做到啊？做唔到。其實做到啲嘅，你聽得多咧會影響噶。有時好谷興嘅時候，算啦，揸唔贏，放低佢啦。你自己安樂啲。爭唔贏先要放低噶嘛，爭唔贏放低啱噶喎，爭唔贏都唔放低，咪自己搵嚟壓力，係咪啊？所以咧，透過呢樣，所以有時禪修咧係咪啊？教你放下，就嗰一刻鐘放下。但係真正嚟講咧，隨時放下。你學習嗰種情況咧，你隨時放下，隨時深呼吸，隨時放下，短暫嘅啫。如果唔係短暫咧，你成佛好快成佛，係咪啊？短暫嘅，但係短暫都好啊，係咪啊？你去諗唔通嘅時候，深呼吸，靜坐1分鐘、2分鐘，得唔得？得，係咪啊？1分鐘、2分鐘都好，但係如果2分鐘就夠噶啦，唔夠。不過你靜唔到20分鐘，靜唔到1個鐘咧，靜2分鐘都好過冇，係咪啊？咁你慢慢3分鐘就得咯，4分鐘得啊，你好就。有咩舒緩咗啲啦？3分鐘舒緩你講靜坐1個鐘頭舒緩，你可以影響你一日。3分鐘舒緩，影響咩？影響1個鐘，慢慢你舒緩咗嗰刻，你就慢慢舒緩，係咪？呢個從文字般若去學習咩？觀照般若都要觀照，唔係一開始就深嘅，由淺至深。你學乜嘢都係由淺至深，跟住實相般若，真正知道真實嘅現象。空係實相，空亦都可以有，所以真空妙有。咁所以三世諸佛都係依般若波羅蜜多，能夠咧超越生死輪迴，能夠證到佛果。所以喺下邊咧講咧，故知般若波羅蜜多。因此我哋知道咧，呢個總結啦。因此我哋知道般若波羅蜜多咧係大神咒，形容呢個係大神咒係咩？最高無上嘅。即係講唔出嗰個神秘嘅力量，其實唔神秘嘅，神秘嘅力量喺我嚟講神秘。開悟咗就係乜都唔執着嘅喎，又輕鬆呢個神秘無上咒係咩？講唔出，就係但係咧無上，即係呢個智慧。換句話講，般若智慧，你能夠觀空嘅智慧，以空嚟到化解自己嘅煩惱。呢個如果做到呢樣咧，呢個係咩？所以般若波羅蜜多呢一種智慧咧，能夠令你到達彼岸嘅智慧咧，能夠究竟解脫嘅智慧咧，呢個般若波羅蜜多咧係大神咒、大明咒、無上咒，冇嘢可以比得過佢。所以能除一切苦，呢個係總結，就能除一切苦。除咩苦啊？生死輪迴嘅苦。喺我哋未能夠即刻生死輪迴，但係都會解短暫嘅苦，係咪啊？冇咁谷氣，係消除氣憤嘅苦，係咪啊？消除壓力嘅苦，短暫。如果佢話消除咗以後就冇壓力啦，但係你要慢慢去練習，即係等於學生讀書都唔係一日讀書，
係嘛？都要佢，你諗下，幼稚園3年學到寫幾多個字？佢未成長，係咪啊？你就算你就算你讀幾多年書，讀10幾年書，你知㗎讀完中學啦，你先可以自己即係可以有啲叫做讀書嘅成就，係咪啊？咁所以係每一樣嘢都係要學，咁所以呢個咧，最後話俾你，能除一切苦，般若智慧能除，即係話你放得下睇得開，令你放下睇開，亦都有承擔力，唔係放下睇開乜都唔做，好似話我做咩躺平啦，企喺度啦，乜都唔做，呢個唔係放得下，睇得放得下，仲要咧承擔得起。承擔得起，呢個先係重要嘅。所以呢個對咩啊？對責任承擔，對人喺做人嘅時候要承擔。咁所以因此咧喺呢度咧就係最後咧講一個咒語，故說般若波羅蜜多咒。呢個係後來喺經文裏邊後來加落去。咁就係即說咒語，揭諦揭諦波羅揭諦波羅僧揭諦波羅僧。嗱呢個翻譯咧就係冇得翻譯嘅，不過咧就係姑且翻譯咧，揭諦揭諦去。係咪啊？點解？波羅揭諦去彼岸，波羅僧揭諦大家一齊去佢喎，僧就係大家一齊去一齊去。咁點啊？就係去彼岸，大家一齊去彼岸。呢個即係就係好似我哋咧就係回向偈裏邊講嘅回向偈裏邊講咩咧？係就係普及於一切，我等與眾生一齊成佛道，就係咁去。好嘛？嗱呢度咧，其實咧我都俾埋你哋嘅呢個，我將嗰個心經嗰個內容咧，就係將佢分析嗰個咩？其實呢個唔重要嘅。嗱，觀自在菩薩係講修行嘅人啦，觀世音菩薩如果你修行，你咪係觀自在菩薩，你可以代落自己行咩啊？點樣修行？修行嘅法門程度，我淺地，不過自己日日念心經，提醒自己唔好煩惱，放低煩惱，你咁都得噶，係咪？咁放低一陣啫。最得聽日又嬲過啦，聽日先算，再嚟過，係咪啊？每日念下，念下，嗰日做乜咁麻煩啫？以後都唔諗佢啦。咁以後就咩啊？就放低咗佢，係嘛？照見佔啦，點樣修行？照見有人家好，道一齊嘅結果。於是下邊咧，我哋你可以睇得明就睇唔明都唔緊要嘅。呢個可以唔俾你哋，不過咧我就做咗出嚟啦，就俾埋你哋啦。好嘛？好，我哋今日講到呢度。我仲驚講唔晒，好彩講得晒好，願以此功德普及於一切，我等與眾生皆共成佛道。下一次講個金剛經咧，比較長啲，不過咧我哋4堂講晒，講一個撮要啦。但係咧同心經有咩唔同咧？其實你可以講你融會咗冇乜唔同，但係咧佢講得比較長啦但係咧就係心嘅金剛經都有趣嘅。如果你哋有興趣咧，自己咧攞去搵一本般若金剛經嚟睇一睇，望一望，係咪啊？好，我哋下一次放2次假放2次，放2次。